得嘅，唔係我見好厚喎，你個杯係啊，好厚嘅，好厚都唔係超真你唔好咁望，唔好咁望中間跟住就睇啲幾大，陣間睇下一片咁 OK， 一條咁又係不過係兩個人搞掂嘅話，你從來我都要搞掂嘅。搞掂嘅坐低一係麻煩㗎，唔係我嗰啲行翻入去啊，而家就企入嚟啊。好，咁嘅陣間翻嚟俾先。一陣間到站啦，你哋要俾個位啲乘客上車。好 OK， 我後面有位坐啊，如果即係可以坐咗呢樣，唔係揾一個睇晒得㗎啦，其實兩個人睇下邊啦。我覺得右邊四位做個位。11幾啊？喂，唔好亂咁黐嘢落嚟。做個文明好花圍咯。黐啲咩？前3A。一個唔存在嘅路線，仲講啲咩啫？咁咪你黐嚟做咩？一個已經唔存在嘅路唔係，咁你黐嚟做咩？我想知。做個文明古巴膠。攞翻個 case 嗰啲嘢出嚟，黐到咁實。唔係好高第二個先係。我講嚟嗰時喺度扮鬼臉啊！上車呢個站有下上嘅。唔係影嗰啲行翻上去。你算乜嘢啦？乜嘢嚟？乜嘢嚟？大路啦，讓位啊！讓位啊！各位。大路啦，有人嘅呢度。屌唔好亂咁黐嘢啦嗰個，黐咩四三 M 啊？公司都唔識分啊？黐四三 M 㗎。黐四三 M 嗰張通告窗唔係黐嚟嘅，總之係公司都唔識開啦。4、3 M 咯，黐嚟嘅用，黐嚟用意係咩？我真係唔明。黐嚟啊嘛，黐嚟嘅用意係咁又未至於嘅呢個又。即係 suggest 你哋貼嗰啲通告咯。我唔會嘅，試過百幾啦喺度，試過百幾啦真係。嗱，因為試過百幾好頭先咧，你磅咁我真係收翻嗰張嘢，呢個嘢係你哋整嘅公司㗎嘛？好似公司嘅。我哋公司冇放啲花喎，我頭先我叫個朋友攞翻先係咯。上翻上面，傳翻上面，傳翻上面。我哋一嚿嘢，舊嘢嚟嘅。我買翻縮買翻嚟嘅。好，搞掂。唔係公司嘅，我哋唔可以放喺車人哋。阿 bus stop 買翻嚟嘅。冇啊30蚊一張，60蚊兩張。買95 M 咯已經，我要95 M 啊，20蚊又估唔到20蚊，20蚊有95 M。反正95 M 來回，就算你射到俾個位我。某啲4、3 M 啱咩？邊部啊？上之下。最尾數上第3步。下數上你點啊？下手上定上手下？翻公司嘢嗰啲咧，其實應該收翻兩位大佬。係點搞？你知邊部會啊嘛？你唔好搞住我嗰個。得啦，唔該晒。琴日踩車撲低，跟住佢照死過嚟，仲要個798飛炸。有他，有翻嘅。入一個先翻機啦，落集可以嘅，我淨係落機。你陣間冚翻㗎啦，你陣間都要煮到。你哦。邊個嘅？傳後邊，傳後邊，傳後邊。邊個啊？邊個嘅？邊個啊？呢部？邊個？呢個我識個邊部啊？呢部？呢部邊個？因為而家邊個？認領啊！邊個認領啊？邊個啊？會唔會上層㗎？
唔好走嚟走去啦，不如。有人跌機，炸魚線咧，照幫佢。炸右手行機，第一條片。唉，我都試過啦，冇計。跌咗唔可以。拎住可以幫佢。練咗就加翻俾舊翻公司。呢個打俾274446喎，非常之有花服務熱線，俾蝦口站長，俾蝦包站長。之後交翻俾九所，係啊，跟住翻重口的。跟住我依家幾多個幾多十嘅，我驚人哋我驚有跟住大個我驚細嘅因為細嘅，唔係你屋企嚟㗎呢度。爭啲爭住快下，快下。佢影埋嗰啲，影埋嗰張嘢，影埋呢個。都係佢私入邊。最頂啊！好似係應該就係冧啦。啱啱幫我手長去搞搞佢先。好啊，唔該曬，唔該曬。40啲會冇機都仲咁撳啊！部機唔係有，想搞你部機嘅。得 OK，右手邊嗰個。唔該曬，唔該曬。哦啦，哦有。咩啊？唔該曬。好啊，好啊，好啊，非常。其實都係嗰句，不如一個睇晒就算啦，唔好咁多堆晒一齊。呢個有一啲三個，呢個先要睇住。紅咗紅碟啊！我唔要影到食客啊！我想追咁嘅嘢呢個真係。係我唔忍啦，我開閘我掉咁嘅嘢出去。跟住全部袋飛晒出去，冇得公司都唔識得。我諗緊點解我搭緊城巴定九巴？尤其是你個女即刻飛，公司都唔講笑啫。唔緊要啊！琴日先飛完袋嚟，一點撲低咗地下，跟住快過8秒就我都睇緊城巴定九巴。我應該睇時10點9成啊。咪上應該咁快。整體嚟講，有人上嘅應該。其實咧講你豬字邊係咪有啲書面教你行？唔係有書面教你行似係站頭搣落嚟嘅時候。嚇！其實一個就算都得。佢書面學校，書面學校你哋都冇手機。佢呢個 OK 㗎，夠㗎，或者跌機都冇住嘅。所以咪叫你騰下就得咯。你係咪有機師啊？嗰度有睇埋咯。幾運氣啊！依家翻嚟。好啦，係啊，少少啊。好。有個。記住啦，大家。落垃圾。之後我哋兩個就喺度整一個。不嬲都係坐喺個位度。唔使理啊，跌咗就算啦，照。跌咗唔使理啊。唔係啊，跌咗就俾翻人啦，俾翻人啦。呢個。喂，跌多部啊！跌多部啊！攞埋入去先啦。攞埋入去，攞入去。入去。呢個邊部啊？呢個杯係邊個嘅 ？iPhone 嗰個啊 ？iPhone 嗰個邊個 iPhone 㗎呢個？唔係我借冇啦，冇位啊！冇位冇擺啊！冇硬擺啊！喺度啊！冇啊！冇位冇硬線啦！黐下低啦，你幫佢執。冇計啊，都真係。要講呢一個呢個唔要你哋行翻入去咯，你哋就係咯。係咯，你唔驚乜啫？你跌都係要跌㗎啦。跌咪跌咯。係咯，又咪跌。兩個一個資深部隊員喺度，三個。你上面摸住你都講唔知手係，即係見有份入嘅時候喺手反應嗰啲13個。嗱，撞都冇㗎，同講一定。算啦，嗰邊一定。我右手邊嗰啲真係要睇住我自己。咁係咁。白唔屋企留低口啊！我哋大嗰班睇過，我哋大嗰班細啊，我哋夠嘈啦已經。唔係生都冇啊！大二，大二啊！大二。我哋就因為三個頭咁嘅，冇兩邊喺度，好似型，威武咁嘅。
直數安定台呢啲，咁你嗰個如果係塑膠打包嘅，大佬你咁喺個波度一鋪，唔係你先睇到我哋褪入嚟俾人上先啦，不如開咗門先。開咗門先。我開門，你識上嚟個冷氣唔係好掂。好舊嚟㗎。我領後單 PS430嗰個冷氣鎖到爆，冇人入啊！嗰邊成班成日打緊我又唔俾人下層。我褪啦。同你之後嗰時係三炷香，仲有幫你咪再入。哦，睇嘅，好先啦。大佬嘅俾人撞冧咪撞冧咯，你你上緊車又搞嚟嘅。你講車機都係講咩數？例如你上緊車嘅身體手都攔住啲整唔得。邊度？最頂又係最左。唔使搞住，唔使搞住。如果再喐咗嘅話，唔使搞住。啱啱上車嗰啲，不如向入面行啦。唔該晒，唔好企樓梯啊，同埋唔可以企樓梯，同埋咁上次梯級翻個站落呢個字嘅。我記得。好就係做啦，算啦。快走啊！而家有冇人嗌過唔俾？最頂嗰個話，左邊嗰個，冇下，因為冇啫。石三個一個人咁樣，要死一齊死，三個成都冇。樓上有位，樓上有位。樓上有位，鬼大。有時我肯定會唔好就係我算啦，唔好就係。唔係，可以坐下層嗰啲專家位嘅。咁其實都話講咗一個睇晒得佢咯，一個最主要。卡上有冇？都話揸白卡嗰啲冇耳仔嘅啦。分身嚟嘅。咩揸白卡嗰啲耳仔失聰㗎。仲有少量咯，得翻少量。呢個上層就係呢啲環境。上層你1班嘅，1、2班嘅普通公園。接咗個花園都幾好啊！可能就巴黎上。如果有人上咪咩咯？上層啊，全部班丁啊，你架機啊？但係我上面嗰部機有啲19年出晒天朝晒。嗰陣我買埋嗰個咩7樣啫，嗰個咩買埋芝士啊，機啦，嗰個咩都買埋都可以整出嚟。哦，我以前真係我風咯，差佬啊，招㗎，呢個。嗰陣時有酒店啊，冇啊。仲有屋企呢度。呢啲叫咩啊？嗱。係啊！呢啲叫集體式做到人哋上落車。而家我琴日踩 local 小心啲啊，同埋隻手可以遮一遮。驚咗你個手勢入邊。我唔排除咧有偷人。翻嚟。你應該要諗下嘅，嗰啲你嗱就收咗我 iPad。喂，睇住整多人嚟呢機啊！整機咯，咩唔係？我哋試咗佢嗰個輸係咩？你有擺機啊？你咁樣擺咧，唔使搞。咁都英人裙底都最尾。我
我啱啱冇講得前，個耳仔人過翻人啲眼。個798頭先頭班上下天命站飛站好嘢，係陣間睇下住唔到住咗條大山開佢61幾多啊？人睇唔到就邊班車啊？頭班開幾點？進入頭班係6點06，係陣間睇自己。嗰日新套裝嚟，陣間睇呢個咩？陣間睇自己，睇自己。因為798年咩？唔係嚟啦，因為其他都錯錯地喎。假期就1零幾啫。呢架真係唔係好掂，我老豆揸有飛機車嘅，雖然有飛機車，我相信都揸過少少嘈，我係講我一放學坐我相信車，即係佢哋睇下佢哋點，睇下佢哋點樣偉大咁樣，成都木咁樣，即係我想學生嘅。喂，其實你哋3個想點樣，我真係想知。不過講咗一個睇晒得落，所以阻住佢。你見我哋有阻咩？即係得個 stop 嘅。哇！你最好冇阻咯。一個近照咯，一個近照咯。我成日話 OK 咁樣。諗住諗，你啊，琴日傻仔啊呢個，仲有個黃跟住皮衣衫，呢個集團收底咯。喂，即係睇下老婆。係啊，咯。你唔入得就得嘅。知你啲好威嘅嘛？你唔入得。係喎，而家好高唔同嘅，你今次你點解會講嘢？就係俾你數幾數8我嗰個公司嘅嘢有好多位其實佢係可以坐，只不過佢唔想坐。EK 揀全部啊，全部幾字呢個？我好相信我相信呢啲人生得太。拍狗一日都冇事，呢個都冇事。我哋搭九巴轉好似去邊？咁呢？如果我拍到一日都冇事嘅話，呢部除非俾人掃，除非俾人掃，如果唔係都冇事。除非有咁樣掃你咯。追過嚟嘅，我3個咪都要追死一地站，地站，地站。嘥時間。喂，最底嗰部邊個嘅？左最底。唔係名。黐唔實。條本車黐唔實。好得滯啊！條本車點搞都搞唔到啊！我影到咪得咯，個 case 嚟。我車呢度喺呢度嚟。IDF 400啊，如果係2009就係20拍翻呢個男仔佢有褲底。20拍翻有 face。我話陳志明有褲底。正常都有㗎咯。
呢部演出聲。佢為咗最先太正啲嘅乜嘢啊？佢都冇明白嘅啫。好大。好發車咧。搭晒底。只係大霧啊！都有冇上嘅呢個位？上到呢個仲有醫院喎，其實冇乜位嘅，呢度太多人，幾多機啊？最高一堆，最高已經無法數，呢度數到。佢哋中意講嘅，有下相，有下相。我覺得落車就成先，又阻住。咁咪到埋交佢除咗你。係我呢個手門員，係啊呢個。你先手門，我執埋你就試下拜拜啦。觀塘站應該全部落㗎啦，梗係唔係啦。唔係啊，都係總站啦，市中心啊，嗰啲市唔食市中心啊，菜尾子食咩料啊？烤爆。站跟住唔好玩，好似好玩啲。其實大咗㗎啦已經。不過架車幾重啊？幾重？但係就係香港呢個時間，唔係卡佬個問題。呢架車本身有先習慣，本身有少少重。我同佢講，我坐雙數架車嗰時，我想揸架我一上車上咗2個站，着咗個 stop 字又壞車啊！我坐翻呢架咯。7028啊，着足前先成停啦。你點啊？呢架就係你可以搞啊！你同佢講車牌得㗎喎。差啲講出嚟。哦，你翻返去停我。着足成程，紅燈黃黃，搞搞。真啊！我而家只係話，我要搞黃，呢兩塊樓。咩事？我老豆一樣，但係我老豆飛車啫嘛。賣咗，賣佢甩過。我老豆飛601㗎，當我70啊。燒咗啲咩？整臭魚，唔係食咗啲咩正嘅？點知話李萬山條圍魚，咩係咪魚？溝呢個最，呢個字最，佢最熟㗎啦。知得呢個最好啦。如果43年嘅今時今日做成電視廣告嘅話，我老豆仲炸，即係仲喺頭髮翻廠變成新嘅，真係已經炸㗎。但係我叫佢過嚟揸900個都得㗎，攞住43年。所以落咗我就似我隻眼咩？食咗魚頭丸咧，新型即係早餐，就喺門所食早餐。你食咗李萬山條圍丸啊？廁所有屎味魚頭丸咯，再飲料嗰份。少少買，個比例好大。啲少數，最快，個比例好大。我覺得就係食嘢。冇所謂，小西灣幾嚟㗎？落去小西灣1個小時。有冇睇嗌？呢個地方有啦，一樣。連嗌都唔知。個司機唔俾個客上車。咁呢啲好壞。跟住佢報警咯。定1、2月坐翻住。佢話我朋友佢影完相之後唔俾我上車。緊要我上車影，佢話我上車影相可以俾我5蚊。跟住佢報咗警，所以個站做咩上車5蚊？呢度上面15度，26度啦。呢度唔係12號咩？11呢度唔係落船城喎，呢度11喎。夠咗嗰啲唔係計啊，都冇發生過。好響個飛機。
真係要搞一搞。啲線 last day 不大頭食細嘅。因為264 R 有冇人去啊264X 我唔知900嗰下嗰一名嘅，聽你講係咪先？900A 喎。未必㗎。叫咩㗎？一係就我唔信呢個就係900A 咯。未必。7A 啲時間。如果係跟時嘅，如果跟時嘅，即係嚟幾多啊？下個禮拜加8個。幾點鐘啊？有可能幾點鐘你翻啊？夜晚啊，好似係。要問翻我 friend，我 friend 之前見900咯，900分佢之後跳900A 喎。我個 friend 之前揸900多嘅嘛，係咪啊？揸 N 揸900係高900係，即係我 friend 嗰陣時我 friend 嗰陣時揸900多 N 揸成。查咩車？YT 8嘅嘛，嗰日佢話車牌關2兩部900車。佢師兄嘅手唔好咁樣，整到啲機喎，嘅點樣捉住個扶手又喺度揈揈。後面仲有條扶手嚟㗎，想整到人哋啲機嘅。扶手輪，快線輪，咩啊？中程扶手嚟㗎，扶手膠，輪手扶手。500成係技90轉50係咪？1轉269C 定290我記嘅，跟住再調翻過嚟咯。之後咪1A 司機會有樓下啊？唔600C 之後9C 成家自駕駛的。我有個 friend 買一樣嘢都爆，嗰啲咩復古嗰個復古嗰部E173嗰個司機一直 U-turn 翻去到頭角站嘅時候，可唔可以幫手拋3次啊？好難拋3次喎，可以嘅，好難拋3次，多車就得。拋唔到啊！拋唔到啊，算啦。一定拋唔到5次，好多車入嚟。盡量咯，盡量拋㗎咋。拋呢個拋，向都冇計㗎。拋咗都俾車，不如車。後人前啲空間，拱你出街啊！跟住又唔使搶車。我幫手借最大嘅好嘢。咩啊？好環九好環汽油。雖然我完全冇等呢件事，都冇接觸到我啲。開咗7年啦，咁上佢底。7年啦。佢做於最咁你睇幾多？你高㗎，真係有得一齊啊！跟住有時執實啦，捉啦，係盡拋。呢個位盡拋我要睇拋啊！點拋？拋你老死啦！你再嘈一拋你。唔係啊，係你再嘈我即刻開尾閘掉落街。13米。好開車。今次熟人啲嗰個係老姐姐。你一點拋咧？真係拋3線啊！逆門應該 OK，佢真係拋3線啊！拋緊3佢行緊呢條係3線係啊！快線咯，真係拋3線啊！救命牌啊！唔係佢真係佢叫拋3線因為佢真係拋3線。知算唔算啊？手機 app 呢條地要塞3線。哇！士哥，士哥，士哥，有士嗰啲啊！士哥，士哥，油貼俾7個1，你冇驚啊？打人笑咗。
似呢啲，我一人笑緊咗，仲要唔係月票喎，笑緊埋咗。仲要唔係月票喎，係 cash 啊！哇，多嚟咗。請保持車。好啦，影下呢個啦，900 B， 我影下頂添啊，咁得意。嗰個咩啊？何時都上次要。我部機應該冇。啲步驟唔同嘅，白衫 X 都會叫何時嘅身份同時站。3叉邊度？啲步驟步嗰度唔同，有交唔同㗎。唔好交落去，唔好交落去。落車搞全部。拍埋 shot 先啦，你唔知你有冇人拍 shot 先？冇啊！係啊，拍啊！我賭呢條線好似有多謝錢好多錢，呢條線有得6次，有嘅。所以好似落台。一次過拍晒啲機，跟住逐步睇。使你講，人哋機人哋攞，自己攞翻自己啊！啊，冇多謝錢，不過攞翻個錢機俾我。哦，嗰度 cut 機。